美中不足就係落大雨咯。明明我睇天氣報告咧係應該幾好天，不過呢邊啲天氣變化得好大，同埋而家係都幾度，變咗10幾度，我以為係20幾度咯。不過我哋而家第一站咧喺呢個武漢，就係去呢個海鮮市場啦，然後就會直接揸車翻京都，開始我哋嘅京都 trip。我哋出發之前就喺溫泉酒店度食咗日式早餐 buffet，佢早餐選擇都算多嘅，但係我哋浸埋溫泉先落去食呢，去到食物已經所剩無幾啦。武學港海鮮市場呢係京都府入邊最大嘅水產基地，所以呢度嘅海產品呢全部都好新鮮，而且價錢都好平。佢入邊唔算太多店鋪，但係基本上所有魚蝦蟹貝殼類都有齊晒喺度。仲可以即揀即煮，可以整成魚生啊，或者係海鮮燒烤。另一邊就係餐飲區，同埋呢度有賣京都北部嘅特色土產品店，所以都可以喺度逗留咗成個朝早。哇！超大份，最咩？樂市最高級。呢個西武學嘅海鮮市場咧，我發現基本上都係 local 先嚟咯，即係冇乜遊客咯，所以佢個價錢都係超級貼地。我哋嗌呢個帶子加鮑魚餐，我發現咧而家應該用 iPhone 咧可以做呢個即刻即場匯率咯，超級方便咯。我哋呢個係5001 yen， 即係200幾蚊港紙。鮑魚刺身，睇下點呢個？哇，咁硬嘅，實正咯，佢唔腥咯，幾好食。哇！但係唔係我中意嘅 texture，硬膠嘅感覺。哇，好生，好生係好生啊，刺身係生。Oh my god！我即刻着翻啲熟嘅海鮮，熟嘅好食好多。螺絲機 ，Oh my god！ 手都震咯。落雨天揸車，即係要打聲12分精神。好啦，我哋要離開呢個西武漢，準備出發。你攬住呢個咧，好似嗰啲醫院咁大，兩條白索喺度。超長隧道，如果揸呢啲路咧，我成日覺得我自己咧就會放空咗，即係你又要將自己嗰個靈魂抽翻嚟揸車。嚟到京都嘅第一站就係去呢個清水寺，係日本最出名嘅佛教寺廟之一啦，亦都係京都最古老嘅寺院之一。而清水寺呢，仲有一部分係被列入為世界文化遺產名錄㗎。參拜嘅道路，可以喺度着和服咯，不過濕掟掟，好彩冇着。要着嗰啲腳趾襪。你而家都係兜圈參觀。係我嚟啦。冇乜概念。次次經過京都，我都冇行過入嚟。哇！呢度好靚。而呢一度最出名嘅建築呢，就係清水舞台，佢係起喺懸崖邊嘅木造平台啦，而且係齋用木柱去支撐，係冇任何釘嘅。喺呢個清水舞台上邊仲可以俯瞰晒成個京都市區嘅全景，所以真係幾特別嘅地方。行完清水寺呢，就可以直接行呢一個下坡，佢就係3連板京都小店街道啦。呢度係好多特色小店啊，同埋最重要係好多抹茶嘅嘢食同嘢飲。
最出名就係抹茶。係啊！哇！甜品嘅最高評價，唔係好甜，所以好食。香港人最高評價。唔係好甜，所以好食。京都の街に足を踏み出せば嚟到第2站嘅抹茶，講咗幾日，終於要啲人係都好多人，然後一陣就行過去現場睇住佢沖。嚟到京都係一定唔可以錯過呢一間抹茶店，我哋就嗌咗 Matcha Latte 啦，咁佢係超級濃郁嘅抹茶，而且係好 smooth， 仲要係完全冇苦澀味咯。呢間店都好出名啦，所以都要大排長龍。但係我覺得好值得排隊去試㗎，而且佢入邊呢仲有自家製嘅抹茶粉啦，同埋其他周邊產品。京都第一個 lunch 係嗌拉麵啦。Yes, let's go。我哋隨便行到呢一間一寸法師嘅拉麵店，然後發現呢一間係京都人氣拉麵鋪，喺 Google 咧係有成4.7嘅高分評價。有 soy 同埋 sauce。好 local 喎呢間。咁呢度就係食佢嘅招牌豬骨拉麵啦，再加上佢超大塊嘅叉燒同埋流心蛋。毎朝君の写真でおはようと声かけるもうすぐにね君は戻らない心の中下一站行到京都小巷入邊嘅呢一間 SOT Coffee Roaster， 佢就係被美國咖啡雜誌咧評為世界第3嘅 coffee shop。咁咧佢嘅選擇唔算多嘅，都係咖啡啦，同埋有巴斯克蛋糕。咁佢店入邊咧其實都幾細，但係就有榻榻米可以坐。service 最後仲經濟。Thank you。哦，去嗰個踢波場。轉眼間又到我哋尋找晚餐嘅時間，我哋就去翻京都嘅市中心啦。然後我哋就決定去呢個鴨川附近食嘢，然後就可以喺嗰邊行下。佢就係一個河流啦，然後就係商店街嘅地方。但喺市區咧，自駕遊嘅壞處就係要買泊車啦。我哋啱啱揾一個平嘅泊車位咧，我哋都揾咗半個鐘。然後呢邊嘅泊車位咧都係超級窄咯，因為我覺得日本人嘅泊車其實好犀利嘅，係嗰啲超窄嘅街咧，都全部可以塞得入架車。找到路。下邊係有人可以劈嚟個夜晚咯，因為村樓出邊。Dinner 就嚟到呢一間宏燒肉，佢係聲稱咧係要提前2至3個星期預訂嘅。不過呢度嘅和牛咧真係好新鮮，而且係份量好大，仲要咧係有唔同部位可以選擇啦，而且性價比都好高。我哋人均都係食咗250蚊啫。你攞把遮出嚟話攞把遮出嚟，因為你擺喺車度，跟住我哋依家就幾 romantic， 而家係雨中等待中，再先等啊嘛，睇下幾時洗。
今日就嚟到京都隔離嘅知賀縣，入咗期待已久嘅紅琴溫泉綠水亭酒店。咁一入到去呢，佢嘅環境已經係超級舒服啦，而且一望出去呢，已經係氣泡湖。咁一拍二食嘅溫泉酒店呢，基本上都係有大浴場啦，同埋有你早晚餐嘅餐廳，佢仲有戶外嘅露天平台啦，所以佢覆蓋範圍呢都算幾大嘅。個 room tour 時間，哇，超級大啊！佢有分呢個廳同埋一陣夜晚瞓覺嘅地方，跟住呢個就係客廳。然後我哋係有呢個私人風呂，哇，勁靚，好天加成100分。側邊呢個廁所，佢係會連埋出邊，但係呢個係沖身地方，跟住就可以出返去呢個風呂。我已經快速換好咗呢個浴袍啦。咁佢每間房呢，就係有2套藍色嘅浴袍啦。咁女仔想揀好靚啲嘅呢，佢酒店樓下呢都有免費唔同 pattern 嘅可以揀。我就攞咗呢一個粉橙色，然後佢仲有呢個大啦。其實我唔係好識綁，都亂咁綁。咁佢就唔係有專人同你着嘅，但係我覺得對比起其他溫泉酒店呢，呢一套真係不錯。然後啱啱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呢，日本人真係超級有禮貌咯。佢係跪晒喺度同我哋 check in 啦，然後就帶我哋上房，跟住佢啱啱我哋擺喺門口啲鞋咧，佢都係親手幫我哋塞翻入個鞋櫃咯，真係太好啦！咁我哋就準備落去有一個 happy hour， 咁就喺 dinner time 之前呢，佢樓下就有啲酒水提供啦，咁就係可以免費去飲下，同埋有啲 snack 可以食下啦，就係對住呢個大海景，然後呢就可以上翻嚟我哋呢個私人浴池度浸一浸，跟住先再 dinner 嘅。係邊個？乜事呢個人？咁我哋今次呢，就係 book 咗呢一間風雅日式房，佢就係連住呢個露天風呂，但係呢，其實佢呢個露台望出去呢，下邊係有人行嘅，所以呢都唔算係極度 private 啦。不過呢，天氣好呢，佢環境真係好舒服。我哋嘅晚餐就係一個料理餐，咁咧喺日本嘅溫泉旅館咧，基本上高級少少咧都係會包2餐，就係晚餐同埋早餐 buffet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等緊佢逐樣送上嚟，然後佢係指定咗一 set 噶啦，所以我哋係冇得揀嘅。然後如果你有啲咩唔食得咧，即係你唔食得魚，唔食得可能某啲海鮮咧，就要提早同佢講，佢就會另外安排。然後日本咧每一個縣嘅溫泉酒店咧，可能都會有少少唔同，就會按翻當地嗰個季節出產嘅特色魚或者係產品再去送俾你。不過呢啲通常咧都係好似唔知食咩，呢個咁重嘅有嘢嘅飯嚟嘅。慢慢煮，佢呢個紙咁嘅，哇，好得意！佢入邊有甜，但係係膠豆。食完飯一返到嚟，佢哋已經鋪好咗張床啦，榻榻米地。第二朝嘅早餐竟然係海鮮燒烤，因為我哋 book 嘅時候呢，其實係完全唔知會有咩食嘅，所以呢，早餐有得食帶子真係太幸福啦。
而且佢仲有其他日式點心可以選擇，真係好耐冇食過咁豐富嘅早餐，仲要係好食又高質。Good morning！ 啱啱快速食完個早餐咧，我哋把握時間 check out 之前咧，都去浸翻次溫泉，然後就係落嚟大浴場度浸。因為我哋自己間房嗰個咧，我覺得好熱又好細咯，所以就嚟呢個大浴場。冇呢間冇俾個籃，正常有個籃俾你攞啲毛巾啊、拖鞋。我哋係10點 check out，然後我哋浸溫泉浸到9點9。依家快衝翻去執行李，然之後就